1973年是香港流行曲非常重要的一年。虽然粤语流行曲在香港已经存在了很久，又说周聪先生那个共你拍拖，共你低声唱和，妹妹心意也何，那首歌一路流行到现在。但是1973年因为顾嘉辉写了一首配合电视剧的主题曲，就掀起了一个粤语流行曲的新热潮。这首歌是大家一听就熟悉的，由我契妹仙杜拉小姐唱了的《啼笑姻缘》。契妹我相信個個都知道呢個節目個名咧，就係叫做好驚，就係叫做群星管住顧，唔係群星拱照顧嘉輝。呢個名講得冇錯，好啱。咁咧點解要咁講呢？因為歌星啊、明星啊都好似上面嗰啲星星咁多，但係顧嘉輝咧只有一個。我講嘅嘢係咪嚟衷心講出嚟？冇 rehearsal， 乜都冇喎。因為根本上我成日都講錯嘢，頭先又管住你又成，其實唔係想管住你嘅，講照。咁又話講到邊度咧？係啦，講到就係啦嚇。得個嗰個輝係啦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啦，喺度咧就如果咧喺我個人嚟講，呢個真心嘅，唔係講笑。真心嚟講，喺我個人嚟講咧，假如唱到你嘅歌咧，就非常之榮幸。我未講完㗎，唔好唔緊張。啲人真榮幸，係啊，講到邊度啊，肥肥？就講到啲榮幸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我不嬲都唱開英文歌㗎。咁就我記得係我第一首，我頭一次唱第一首廣東歌咧，就係1973年啊，輝哥作嘅啊。電視劇主題曲《啼笑姻緣》，同埋咧1974年嘅作曲比賽，你亦都俾機會我唱你嘅笑哈哈，好多謝你咁睇得起我。未講完啊，話明要正經噶。今晚仙杜拉係唯一一次冇拎梳喺個腰嗰度梳頭噶。我而家。是啊，咁我仲喺度咧，系趁呢个机会，系预祝你喺美国翻嚟系更加更加成功，同埋更加更加顾嘉辉。咁你就去到6个月好啦喎。你头先同我讲系只系6个月嘅啫噃，你去得耐翻嚟嘅话咧，我哋正式系为拍哥你变咗心噶啦喎，唔会嘛？
千里纵然提足哭泪，缘分天赐不必缘分。辉哥，你识唔识唱呢首歌啊？同我一齐唱好唔好啊？恭祝你旅途愉快。非常多謝 Sandra。